佘詩曼尋晚出席活動，對於不獲發牌嘅香港電視員工喺政府總部留守，你有啲咩睇法啊？我覺得政府係應該俾一個合理嘅解釋市民咯嚇，因為我覺得冇必要去隱瞞咯。佢哋要求一個清晰嘅答案，唔係一件奢侈嘅事咯。我覺得香港如果可以多幾個免費嘅電視台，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咁對於香港嘅觀眾嚟講啦，對於我哋自己行內人嚟講嘅競爭啦，或者係選擇啦，都會大好多咯。你話無線會歡迎以往嘅演員回巢，但係無線會唔會有黑名單㗎？我又唔覺得會喎，因為其實都好需要人用咯。咁而之前 TVB 亦都走咗一大批嘅演員，咁如果佢哋翻嚟嘅話，我相信公司係冇人歡迎嘅。好似曾醒明。你會唔會覺得無線依家嘅演員唔夠壓台啊？當然唔會啦。係啊，當然唔係啦。TVB 嘅藝人當然係全部都係好，即係可以壓得場。你而家真係真醒明啦！而家就突然間真醒明。喂，咁我係真係要咁講，呢個亦都係事實啊嘛。咁你話冇以前咁犀利，係即係可能係少咗好多嗰啲叫做乜嘢啊？supporting artist 啊，即係或者甘草演員啊，即係比較年紀大一啲嘅嗰個演員嗰個層係冇咗咯，即係可能我哋要快啲老啦。